兒分享故事，你唔好講個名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個撚齊個都識你嘅吓。哦，好嘅，係咁嘅。我今日連上嚟咧，想同你講下我屋企嘅事，順便想請你幫下手咁樣嘅。咩事？係啊，咁我咧就啱啱同我老婆復咗婚，咁我同我老婆已經離婚4年噶啦。呢4年入面，我一直都好掛住佢啊。因為我同佢離婚，其實係我哋之間有少少誤會嘅。咩誤會啊？咁之前咧，我媽就話我老婆對佢唔好喎，成日都鬧佢啦，打佢啦。咁嗰個係我媽嚟㗎嘛。即係你老婆打你阿媽，鬧你阿媽。係啊。咁嗰個係我媽嚟噶嘛？咁如果係你哋會點做啊？咁你有冇證據啊？咁我媽講噶嘛。咁百行孝為先，冇錯，我係打咗我老婆，但係我哋已經好翻啊嘛。你話兩公婆肯定有拗撬嘅，係咪？一齊都會有啲摩擦嘅，咁大家互相包容下、遷就下、改變下。即係你打鳩柒咗佢，你想佢原諒你係咪啊，東哥？咁少少嗌叫啫。咁後尾好翻未？都好翻噶啦。不過咧就有一次我大嫂，你知啦，我係吳村噶嘛。我哋湛江呢邊噶嘛，生好多細路噶。咁我大嫂有3個細路，有3個細路，咁就俾我媽照顧。我老婆一翻到屋企咧，就喺度咦我，又話呢樣呢嗰樣唔好。咁我媽覺得委屈咧，我老婆就拱咗佢落樓梯喎。我知道之後咧，我就忍唔住打咗佢一鑊啊嘛。咁係咪？如果係，點解你老婆會咁陰險嘅咧？你陣間問佢啦，我叫咗佢練咗，你幫我練下佢上嚟啦。即係佢係拱咗你個老母落樓梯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咪打咗佢一鑊咯。咁佢又好嬲，咁啊帶咗個女搬咗出去啊，話係都要同我離婚喎。就係因為呢個誤會而離咗婚。係啊，我哋就離咗啦，離咗啦。咁舊年我媽就心梗走咗，咁就冇婆媳關係啊嘛。咁我咪想同佢復婚咯。我就即係你阿媽喺咧，你就唔同佢復婚嘅。你阿媽死咗啦，你就想同佢復鳩柒婚。咁左右為難啊嘛！你手背又係肉，手心又係肉，好難做噶嘛。咁而家我媽唔喺度啦，我都仲係好愛佢噶嘛。所以為咗表達我嘅誠意，我就日日去佢翻工嗰度等佢落班，仲去佢嘅屋嗰度，佢出租屋嗰度去陪佢哋，陪佢啲細路啊嘛。但係佢都一啲都唔心動嘅，佢都唔感動嘅。咁我又去揾我外父外母傾過喎，係嘛？要為咗俾個細路一個完整嘅家，而且我呢幾年死慳死抵儲咗12萬啦，我全部俾晒佢先，咁佢又同意咗喎，咁後面都同意咗。但係我哋先復婚咗3個月，佢又帶咗個女走咗啊！所以我希望你幫下我連佢上嚟，我哋好傾下。你約咗佢係咪？係啊。如果係你要唔要先啊？咁樣個女人，其實講真嘅，我係好愛佢噶。你愛佢，問題係佢又打你阿媽，咁點解無啦啦又走咗？係咪先？咁我媽而家都唔喺度啦。咁問題係好馬唔食回頭草啊！咁樣嘅渣女你都要？咁我哋仲有個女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兩公婆有啲嗌霎好正常啊。咁問題係佢打你老母喎。咁嗰啲嘢已經過去，佢哋應該有啲誤會嘅。而且我媽而家都唔喺度啦。咁我哋即係佢同你感情咧還算好嘅，佢就係同你媽矛盾唔好嘅啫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等等我。好嘅。有人話我由拆散一家，我喺幾時拆散？有人匿名連咪嘅，我睇下你係咪約咗佢吓。係啊。喂，你好啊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。上面嗰個係你先生係咪？係啊。我今日咧願意連上嚟咧，就唔希望呢個人再嚟糾纏我。我會同佢離婚噶。點解啊？我好後悔同佢復婚。點解啫？頭先我咪同你講啦咩？為咗個細路有咩唔可以好好講啊？你知唔知我呢幾日揾你哋揾得好失晒魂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可唔可以體諒下我啊，老婆？體
體諒，我體諒你，邊個體諒我啊？我當初就唔應該聽我老豆老母話同你復婚，我真係好後悔依家。你喺度假惺惺話同我復婚，我真係我冇有呢個心思同你復婚啊！咁你冇復婚嘅，咁點解你又而家復咗啊？你又點解要同人哋喺埋一齊啊？唔係咯，都復咗婚啦，有咩唔可以好好地講噶？大家我有咩做得唔好咁改咪係咯？佢有咩做得唔好啊？阿姐姐，佢有冇打過你啊？呢3個月有啊！佢做咗啲乜嘢啊？你講俾我知。哇！我為咗同佢復婚啊，我日日都喺你公司樓下度等你啊，送嘢俾你食啊！呢幾年儲埋嘅12萬全部俾晒你，我仲唔夠誠意咩？你睇你而家又走咗，你個心係咪有咗第個啊？你係咪有咗第個啊？喺度，小賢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同你復婚，我就係睇個女可憐，我想俾一個完整個家俾佢。結果咧，你根本就冇改，我覺得你點冇改啊？佢究竟做咗啲乜嘢嘅啫？其實我仲冇改。我呢幾個月對你同個女仲唔夠好咩？做咗啲乜嘢啫？其實阿姐姐有啲嘢人生不足蛇吞象噶喎。你係咪同第二個男人搞咗啊？你真係講呢話咁無恥啫！我依家唔想同你過，我會同法院提出同你離婚，你等住收嗰隻離婚協議啦。咁其實係咩問題啫？你哋講下阿哥哥。你睇下佢係咪作賊心虛啊？咩事啫？你老實講，你有冇呢幾年你有冇俾其他男人搞過啊？下面都鬆晒嘅，仲有味添，你對得我住啦怪唔得你咁急住離婚啊你！你真係好無恥，你呢個人喎，我覺得你真係無可救藥。當初離婚根本唔係因為我心思唔正啊，係你同你嗰隻老母啊，一步步將我逼到呢一步噶。當時你阿媽就話我辱罵佢，我諗就話我打佢，我都覺得佢都係擘大眼講大話。成日挑我毛病咁。阿姐姐啊，佢平時係咪咁樣講嘢噶？佢平時冇有你咁好。講嘢點解咁難聽嘅？佢本身就係個偽君子嚟嘅，我真係唔想點食，都唔想毒爆佢嘅呢個人。哥哥，你到底係咪一個好人嚟嘅？講真啦，佢簡直就係渣男嗰種嘅。我問你啊，哥哥，係。你係咪一個好人啊？唔係，我梗係好人，我做乜唔係好人啊？我問你，你素質高唔高啊？我素質不知幾好，人人都話我好。你素質好嘅，你喺呢個直播間有幾多人啊？多謝金總。係啊，直播。你見唔見到直播間有幾多個人啊？哇，有過萬人啊！係啊，大家幫我評理啊！唔係啊，嗱，你評唔評理？我而家問你，你愛唔愛你老婆啊？愛啊，我愛佢啊！咁你啱先講咗啲乜嘢啊？咩窿鬆啊？唉，咁我真係好嬲啊嘛！而且佢又唔肯同我復婚，佢係咪？我而家問你啊，咩窿鬆啊？你咩意思啊？我講嘅係事實嚟啊嘛！點事實啊？佢成日疑神疑鬼噶，嗰隻死佬啊！我覺得佢都無可救藥呢隻人。咁你下面係鬆啊嘛！我之前同你搞過都冇咁鬆嘅，你而家咁鬆。我覺得你講呢話好無恥啊！唉，你話你揀個男人同佢復婚有咩用呢？哥哥啊，哥哥，你係咪因為你自己瘦咗，身材苗條咗，所以呢，然之後呢走過去啲打鐵場呢揼過條鐵，所以呢條鐵呢揼尖咗啊？冇可能嘅，我一隻手點會呢？我一隻手都捉唔住啊！冇可能嘅。死啦！無啦啦流咗白帶出嚟，對唔住啊！哎呀，你死啦死啦！對唔住啊！你咁樣講到我啊，我自己都要死啊！流咗灘嘢出嚟啊，一灘死水啊！一灘死水橫東了啊！我真係吓。小賢姐姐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佢啊成日疑神疑鬼噶，啲好男大主義噶。佢大男人主義係咪？係啊，就係男大主義嗰種咯。佢成日疑神疑鬼噶。點解？因為頭先我同一隻狗股啊公嘅傾過話啊，佢都話你出軌嗰種喎。
佢啲咁我想問，你好我想問嗰個男人啊，咁又鬆又臭，你要嚟做乜柒？係咯，咁我哋話晒得咁耐夫妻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愛佢，你講得出口嘅？阿素姨佢間仔揾唔到女人啊！唔係啊，等我講句啊，我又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兩位嚇，等我嚟插句嘴。多謝哥哥 Anna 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話你一隻手揸唔晒，我話俾你聽點解揸唔晒啊？點解？因為呢段時間佢喺度練緊嗰個降龍18掌啊，朱砂掌啊，練下隻手咪粗咯，咪脹咯。就算啊，哥哥你去咗嗰啲打鐵道嗰度啊，磨下咁咯，你隻手都揸唔晒，因為你隻手已經係粗咗。你知練嗰啲降龍18掌啊、朱砂掌嘅手練下會粗噶嘛，哥哥。同你老婆嗰陣時你冇啊嘛，你老婆照顧得你好好啊嘛，你隻手咪冇變形咯。而家隻手變咗形咯，係咪？就咁簡單，哥哥。呢啲老婆啊，又鬆又臭，我係你都唔要啦。係咁，即係男人嚟嘅，呢啲老婆你都要。我講完啦，你哋講，唔好意思，等你兩個本色哥同阿蘇菲講下啦。我淨係問佢嗰句話啫。打老婆嘅男人要得㗎，你掹佢纏住人嚟咧。唉，我都費事同你哋講嘅，我哋當事人我自己唔知啊。你有冇親眼見到你老婆拱你媽落樓梯啊？噏得出就噏喎，天你一上嚟天你都幾可憐嘅喎。你打老婆。可憐啊佢，你話佢可憐啫，本色哥。佢喺度扮可憐啫，因為點解扮可憐咧？本色哥講俾你聽，本色哥因為佢揾唔到女人，佢先揾翻呢個老婆。點解咧？佢有揾到女人咩？咁臭啊，咁鬆嘅兩佢都要，證明冇女人啊，冇女人溝佢啊！唉，你聽佢吹啦，你聽佢吹啦，隻手揸唔晒，肯定係細到揾唔到啊，先揾唔到女人啊！抄嘅抄唔到嘢啊！唔係呢個牙籤會揾唔到啊！牙籤都冇啊，都唔知㗎。哎呀，咩牙籤啊？宋姨，我而家揸住條尼龍線啊，比個尼龍線仲幼啊！係你哋唔好亂講嘢啦！揸住條尼龍線啊！你講下咧，我又漏啦。我都唔知做乜鬼啊！來賓俾熱脹冷縮啊！呢幾日凍咗啊，縮水啊，咁流㗎。佢又縮，我又流啊！真係流縮啊，流你認縮啊！啲男人啊，老婆嚟一路嚟打嘅你。啊！你哋都係想喺度挑撥離間嘅，唉，影響我同我老婆。我唔係挑撥離間，哥哥，我係為你着想，因為你一個咁好嘅男人啊，咁搶手嘅男人，你又唔係揾唔到女人，使乜要呢個又鬆又臭嘅女人啫？如果你有本事，使乜要翻呢個女人啫？倒寫屎你就係。哎，一咪啊，我冇挑撥離間喎，係你自己講話你老婆又鬆又臭，咁我先叫你唔好要喎。哥哥，我真係倒寫屎，我倒夜香嘅，啱啱幫你講多兩個，我唔覺意啊，將個夜香倒寫咗啊！冇得幫噶啦，你打老婆邊有得幫啊？啲底線嚟嘅，你已經踩咗女人嘅底線嘅，冇得幫。我直接冇翻轉頭㗎，啲咁個渣男我都唔要得。唔好要，你自己唔好要啊！你自己要嗌個老婆媽，佢仲要咁樣嚟講你老婆講得咁肉酸，係女人都唔會跟你啦。唔係啊，姐姐，我問你啊，問你呢個問題啊，咁你以前咧係咪真係打咗你家婆？冇啊，佢真係我覺得佢啊真係不分青紅皂白咁，應該我從來都好多細節㗎，你都唔知嘅，所以我都唔想同佢喺埋一齊。你不如講下，到底有冇打過你家婆你？冇。絕對冇。咁成日佢話你拱咗你，佢話你拱咗你家婆落樓梯，係咪真嘅？講真嘅。冇。我同你講嗰啲我都唔會。我同你講嗰日咧，就係因為佢鬧我，佢鬧我就喺企喺嗰隻樓梯嗰度，然之後咧佢又企喺隻樓梯嗰度，係佢先喐手喐推我，然之後佢唔小心跌下去，你知唔知？我避開佢，佢咪自己跌落嗰隻樓梯咯。結果佢阿媽受咗傷，佢賴咗我，佢賴我喎。佢阿媽嗰隻簡直係老虔婆嚟嘅，佢講咩我嗰隻死佬就信乜嘢？佢唔分青紅皂白咁打我，一翻嚟就扯我頭髮，拉。你話啦，佢阿媽係話我介入佢屋企啊，我就係外人啦。乜嘢你都唔應該同佢嘈噶，更加唔可以同佢喐手。你講嘢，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你阿媽幾廿歲，有乜可能同你老婆嘈？你老婆唔還口啊？佢係你老婆邊個養過你老婆㗎？嚇，生你老婆㗎？冇養過你老婆，唔好生你老婆，老人家巴閉咩？
老人家好巴閉，老人家大晒啊！我都係老人家，我都講道理嘅。啲黐線嘅媽寶男姐姐唔好翻去，我上嚟都唔係話跟個老婆翻去嘅。上嚟都唔上嚟，你應該咁同老婆講，老婆，我知錯啦，你翻嚟啦，我心裏邊仲有你嘅，我揾唔到出邊啲女人，我揾唔到啊，我只能夠揾翻你啦，原諒我啦，起碼咁先得。又話個老婆又鬆又臭，咁又鬆又臭女人，你要嚟做咩啊？出邊咁多女人，你唔去揾？所以我覺得佢就係打巴掌俾粒糖我食，佢當我係咩啊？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嗰種啊！我老公啊，就係嗰種啊，22鬼啊，嗰種啊，媽寶男啊，乜嘢都係聽晒佢媽呢話。姐姐我都講過啦，揾老公可以揾個窮嘅，大家可以捱，但係千祈唔好咁樣媽寶男。梗唔啱啦！點解懷疑佢啊你？你懷疑個老婆？我真係唔想佢勾三搭四啊嘛。咁你有冇證據先？係啊噏又唔係啊噏，生草我哋藥啊！離婚嗰陣時啊，佢打個細6個仔㗎。啊？點解啊？問佢啊。樂仔，你真係搞笑！我覺得呢句話你都講得出嚟，我真係俾你激。嗰日我就係俾你打面綁面，帶住一心傷搬出去，我先發現有咗細路仔，嗰個係你個仔啊！唉，我唔想講以前嗰啲傷心事啦，你就唔分青紅皂白咁打我綁我。我使銀紙排隊，你又係你出軌咗，又要慳翻1蚊嘅喎。你話我出軌，你有證據咩？係我個仔，你唔你成日講22鬼，邊個同你過得去啊吓？你喐親下你就話我出軌，喐親又話我咩嗰度咯，人對你媽唔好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呢位哥哥係冇錯嘅，不幸以後為先係咪先？既然你媽咁唔中意佢啦，你媽走咗啦。你再揾翻佢翻嚟以後咧，就拜山乜嘢？你媽走成日揾你死仔，明知我唔中意呢咁嘅新抱，你仲揾佢翻嚟，我半夜攆死你啊！你以為佢想揾我翻做咩㗎？我為咗個女㗎。你為咗個女，你為咗揾個免費保姆啊！我一啲都唔感覺到你愛我依家。但係你媽走上嚟半夜攆死你，明知呢咁嘅家數我唔中意，你硬係揾佢翻嚟，死仔！我講嘅係事實。我扯埋你落去啦。我講嘅就係事實，佢真係比以前鬆咗啊嘛，同我做嗰陣時水又少喎，唉，梗係啦，俾人搞晒而家。我同你講，我嚟執我咁嘅話你唔講得出嚟嘅。我買一個哥哥。我俾咗你12萬喎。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句，哥哥，聽我講一句，哥哥，你話佢鬆咗，係我相信，但係我想問你，同你老婆第一次嗰陣時有冇攞把尺度過幾多公分？咁後尾你而家話佢鬆咗時，有冇再攞把尺度過幾多公分？係女人都會鬆啦，到我講啦，係女人都會鬆啦。佢肯定冇水啊！你個法官你打過佢記住噶嘛，對住你都反胃啊，仲出水啊！真係，你估之前咁對住你咁死連凍咩？哥哥，你咁都做嚟係咁樣㗎。嗱，你搞下又搞到我想屙尿啲，嗰啲人都唔係鳩路嘅。我小圓啊，咪需叫你練佢啊！哥哥，你打完我啲水仲俾你啊，益你啊，你傻嘅你！邊個呢個匿名嘅就係滅租係嘛？男人仲俾水你？知啊，佢話叫你練。做咩滅租？好癲啊！你講啲話咁好，今日生日係咪嚟嗱，我同你講啊嗱，今日唔好爆某粗啊啦，因為咧肯定係卡叉㗎，因為我卡叉咗開唔到啊，因為我有個號開唔到嚇。小娟啊，今日係咪生日嚟嘅大酬賓啊？聽日做乜加價都唔俾加嘅今晚嚇？我真係唔知道點解唔加得喎，激到我死喎！如果咁樣嘅話。唔係喎，我連咗幾次啊，唔可以加價，我就點解唔可以加價嘅屌？我都加價連咪唔係啊，我加咗㗎，我加價上嚟㗎。我頭先都冇得顯示加價㗎。係啊，我點解啊？我又撤銷又申請，又哎呀，冇得加激到我死價嘅。啊！點解唔可以㗎？我嗰次俾4蚊你賺㗎嘛，跟住尾4蚊都俾唔到，我攞1蚊。我頭先加咗嘅，唔知係咩時候出？哎呀，激到我死啊！點解咁㗎？所以我咪問你上嚟，今日生日嚟個大酬賓唔俾加唔價。係啊，我個心都已經死埋啦，聽到。阿 Miss 咗係你話屌你老屎啊，諗住俾1蚊你賺。千祈唔好講呢句啊！我連我個一定冇蚊啊！我想俾2蚊嘅咋，我一般都俾2蚊就上嚟噶。我係俾咗2蚊㗎。我多蚊雞真係感動死我，真係點解送7包俾佢先？我感動天，感動地，怎麼感動不了你？得個口喺度講。解決呢啲事情啊，你嚟發啦，頂你個肺啊嚇！唔
唔係啊，哥哥，你同你老婆離咗婚，人哋出邊揾男朋友唔係正常噶嘛吓？人哋屌到反晒都唔同你又無關啦，人哋屌到反晒。咁係正常噶喎。係啊，人哋離咗婚去出邊揾男朋友，關你 Q 事啊？咁真係噶喎，你離咗婚唔可以交正常嘅男女朋友嘅咩？阿叔啊？梗係唔得啦，我都冇揾佢，點解可以揾啊？死就係啦，死就啱。唔好講啊，唔好叫屎乜嘢落去啊，風啊！對唔住。係。佢仲帶住個女噶嘛？帶住個女點啊？帶住個女係單身嘅，單身係有權揾嘅。你唔揾，唔係你唔揾係揾唔到，你前妻揾到，所以你妒忌羨慕恨。你只能夠講對唔嗨住啊，後邊嘅唔好講乜嘢啊。係咪咁啊，哥哥？我估得係冇錯啊，係咪因為你牙籤你細自卑，所以唔去揾呢？你老婆天生麗質，所以人哋唔缺男人呢？你睇睇啊，你自己睇睇啊！你嚟咗婚咁鳩耐啊！你有冇人送嘢俾你啊？你睇清楚啊！離咗婚就更加應該守身如玉。要鳩你啊，有晒命。佢守身如玉，做人要謹慎啲。唔係哥哥，我同你講，憑乜嘢離咗婚要守身如玉？我為邊個守身如玉？你又唔係釘咗？如果你釘咗嘅話咧，我都可以攞個貞節牌坊啊！但係問題係已經係休咗夫噶啦喎，休咗夫我仲要守寡，我傻嘅你係咪先啊？係啊，我覺得我都有自由去追求自己中意嘅嘢。嗱，你咪叫我矮腳丸啊！呢個自由人啊，我關注你個手數嚟噶。二米嗰位姐姐啊，你就係中午嘅，你就係中午嘅都冇人拆禮物俾你。你拆啲啦，你拆跟住拆噶啦，我哋。你係個男人啊，成米就得你個男人，明唔明啊？你拆過先啦。你拆幾多？我拆幾多？係啊，我都係咁啊。你拆咩我就拆咩啊。你拆乜嘢？拆啦！係啊，你係個男人，我哋女人跟住尾好唔好？多謝收妹啊！我哋跟住你。咁開心，你都冇禮物。點解唔開心啊？小燕姐姐憑咩唔開心啫？係你唔開心。美士周佢唔係牙籤啊！我而家喺處又織緊條鏈仔啊，係用啲魚絲嚟織嘅，等於嗰啲魚絲咁幼嘅啫。哦，魚絲繩係咪？又奀又巢。喂，其實咧，佢啊，多謝香女姐。人又老，錢又冇，老婆又走佬，你好陰公啊你！咁咪唔係，其實唔係走佬，佢哋係分開，即係我唔係話懟你嘅。其實我阿哥哥你要搞清楚，你哋係分開離咗婚嘅。多謝桂花，佢係有權揾佢嘅伴侶嘅。而家你復婚，佢而家出軌你可以講佢，但係分開期間，我哋係可以揾男人去屌嘅。哎呀，小燕姐你咁講嘢噶？啊，我插部保時捷俾你啊！咁講啊！唔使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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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使咧，真係唔使。你係咪男人啊？拆啦！小燕，你擘大個袋仔先，你擘大個袋仔，唔使啦。我真係唔使咧。前面係叫咩字先？拆，即時拆。好啦，你一拆啲人知道你個名啊，閪仔，淨一頓閪嚟嘅。知咪知咯，哎呀！咁靚仔怕乜啫？會復婚噶嘛？當時離婚嗰陣時嘅。你話服就服噶啦，哥哥，你話服就服噶啦吓，你冇問下啦，你前妻嘅意見啊？哎呀，你講佢自己全世界得你一個男人咁樣，唔做男人啦，做得出要做得到。你話拆保時捷，你而家嗱聲，係你哋唔拆。你拆咗啦，唔好慫恿人哋，唔好慫恿人哋啊！唔係啊，哥哥你講嘢又唔算數啦！一個男人一言九鼎，我剛剛講我拆台保時捷啦，好大聲咁講喎，真係。你哋都唔拆，哥哥唔好講呢啲嘢啦，佢平時大唔大方啊？你哋拆我就拆啦，嗱，你睇下啦，好得物再多謝你個幫子啦，好得物再拆咗啊，到你啦！呢個多謝仔。唔跟住啊，跟住啊，到你啦！尾收埋，你拆咗我拆啦。係啊，你拆咗到我拆，已經拆唔到我拆，你拆啦。小娟姐姐，你今日幫下我先啦，你幫咗我，我聽日就拆，好唔好？你報告啊！官你做，你拆咗先嗱，我跟住拆，我俾老豆鬧我都拆，我今日啊！唔係，sorry，俾我講埋呢句，唔好嘈。聽日拆，聽日在唔在人世都冇人知啊！聽日拆。你唔好話你後日先至唔阻人世，如果唔係聽日唔吉你啊！
如果夠係咁嘅，我後日再燒間別墅俾你啊！聽日喎，你後日先香，你唔好咁快香啊！嗱，講過嘅刷啊，邊個唔刷正刷頭啊？係啊，你唔好啦，刷一齊多謝連英啊，多謝流星飛過啊！節先㗎，所以要佢擦佢大頭啊！係佢自己開口嘅。上 V 佢都冇刷，點樣做刷頭咧？所以佢唔刷咯。嗱，咪刷頭。我啱啱嗰個話你哋拆咗先。你不如唔好講呢個話題啦。真係閪佬，唔好嘈啦，第二咪。多謝三姑娘嘅波子。第二咪。好嘢，你老公120蚊嘅承諾都做唔到啊！嗱，有第二步啦，嗱，你刷啦。嗱，你哋拆。哥哥，不如咁樣啦。下2下就會。阿心毛，你唔好舉報我啊，心毛。你咁樣啊，阿哥哥，我而家同你講一個問題，言歸正傳，好唔好？好嘅。我而家問你啦，我唔講呢啲嘢啦。咁你而家你老婆係因為你懷疑佢而走嘅係咪？吓？唔係啊。係咩問題走噶？多謝 FF 吓。你問下佢啦。你咩問題同佢分手嘅？無啦啦。我同你講，小賢姐姐，因為我頂唔順佢阿媽，第一個，第二個咧，我頂唔順佢疑神疑鬼，成日佢疑神疑鬼仲好，佢仲要打我，所以我頂唔順。咁你後尾你復咗婚，你而家又走嘅原因係咩原因啊？因為我復咗婚，我發現佢冇改，你知唔知啊？仲係以前嗰鋪狗樣。點唔改法？狗改唔到食屎噶，好多方面啊！我同一個男同事講句話，佢就陰陽怪氣咁講我唔檢點啊，又咩啊，又話我出軌啊，又話我中意佢啊，咩揾各種理由。得綁架我唔可以同一個男人傾偈嗰種，成日查我手機。你講我有咩自由啊吓？佢成日好似當我反緊監視我咁樣，有咩用啊？同佢復婚啊？咁佢屋企佢每個月工資係俾你係咪俾你揸噶？冇啊，冇。神仔唔係對唔起，等我黐線嘅，神仔都有啦。我打斷一下，神仔啊，嗱，我拆咗啦，到你啦。多謝波子，到你啦，神仔，120蚊嘅承諾都做唔到，仲想追翻個老婆？你拆啦！我啲錢留嚟養女嘅，做咩要拆禮物咧？整出頭嚟嘅呢個吓！我啲錢留嚟養女嘅。唔好講啦，落去啦，俾第二位上嚟啦。你哋都未解決我問題。你都未拆。解決啫，哥哥，你都唔拆保時捷，你話人哋拆完你先拆，你唔拆？唔係人哋唔拆啦，唔係人哋俾你拆啊，柒頭，係你自己講嘅。呢啲拆就佢拆啊嘛，佢唔拆，佢講係你自己講嘅。多謝你一葉啫，多謝波子啊！一次一葉。佢話我拆咗，你哋就識到我身份啦。正粉仔，咁啊，你係匿名，邊個知道你啊？匿名噶嘛？嗱，我話俾你，我帶頭，我頂到，唔係啊，匿名噶，講上分匿名嘅，拆咗顯示匿名嘅，咪傻仔嚟噶。係啊，你咪喺度吱吱格格啦，話俾你知，嗱，林槍拆啦。我聽小婉姐姐嘅，有咩錯？佢死唔好啦，算啦，死啦，嚇到佢死啊，唔好啦。哥哥落去啦，解決唔到噶啦。落去，俾第二個上嚟啦。小圓啊，到我講故事啦，小圓。點解？我打咗尖啦啊！到我講故事啦，我有嘢求助。係啊，你講。我等佢落去，我再匿名連麥上嚟嘅。你有冇嘢其實我可講先啊？以原諒你，唔懷疑你噶老婆。點？唔需要原諒啊！保時捷得。你有咩資格懷疑我啊？小婉姐姐，我爭住你一個保時捷，到時我一定會拆噶吓。唔得，而家拆。冇，唔拆保時捷，唔好幫佢。呢個金花。保時捷承諾都話唔承諾咗都唔拆，你係咪男人嚟噶？一夜夫妻啊，120蚊都冇啊！你連120蚊都唔拆啊！唔係，人哋俾我講句，哥哥，你有冇誠意叫阿小婉幫你噶吓？啊，多謝君哥，多謝。你花1蚊上嚟啊，叫小婉同你氹個老婆翻去，120蚊你都唔捨得出。其實唔係話貪唔貪嘅問題啊。講下啦，唔係1蚊就想攞翻個老婆，你唔好咁傻啦，孤寒。其實咁樣啦，不如咁樣啦，阿哥哥，我哋都唔講你點樣嘅，阿姐姐啊。
姐姐，小賢姐姐，你而家就係因為佢疑神疑鬼，所以你頂唔順走咗係咪？好多因素㗎，你同佢喺埋一齊生活，仲要睇佢阿媽個面色。佢阿媽咪死咗啦咩？曾經都要睇佢媽面色，佢依家佢個人都改唔到食屎個樣嘅。以前係咩樣，依家仲係咩樣，冇咩點改變嘅。係啊，因為姐姐我同你講啊，你千祈唔好翻去，你翻到去到時啊，佢阿媽走上嚟啊，喺個仔嘅時候見到你瞓喺個仔隔離，佢攆你噶啦，所以千祈唔好翻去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唔會同佢復婚噶，我係頂唔順佢呢個人嘅性格啊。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翻去咗之後，你同佢復咗婚之後，當你兩公婆喺度似曳曳嗰陣時啊，佢家婆話跟住喺中間逼開你兩個，唔俾喐，唔俾喐，你個女人我唔俾你做我生輩，仲要翻嚟，你仲慘啊，晚晚如是啊，冇幫佢解決，佢唔係冇事就冇幫我解決。嗱，試下啦。多謝你啊，匿名連麥，多謝啊。匿名刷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第一咪你刷啦，呢個係 Miss Jo 刷嘅。1蚊雞想人同你氹老婆，2蚊都唔捨得出。你咁樣，阿哥哥，你而家咁樣，嗱佢咧，你個老婆係唔願意嚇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但我而家對佢真係好好喎，我日日都去佢公司度接佢落班啊，我又送嘢俾佢食，仲俾埋10蚊佢啊！你啱先啊，你口響連100-2蚊嘅承諾你都做唔到，得把口講啊，仲話對你老婆一生一世，你吔招啊你除非插部保時捷出嚟，我哋幫你。你信唔信啊？其實我哋插唔插都唔好啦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呢個哥哥啊，我睇唔起呢咁嘅人。我冇睇清楚啊！做人講得出要做得到。唔好啦，真係夠啦，唔好啦，我而家唔好啦，哥哥，真係唔好啦。我而家唔知㗎，我今日知㗎。等住，唔好咧，唔好啊，唔好。我而家落多謝後面姐，充值我翻嚟插。送俾小圓得啦，唔使送俾我啊。唔好啦，我拆咗啦，你嗱臨拆，閪佬話俾你知啊！做個男人啲口齒都冇死鬼咗，佢又話俾你知啊，個100-2蚊都使唔到嘅。嚟，等下唔好個屎鬼啊，唔好講屎鬼啊！冧出你個心啊！你咁樣啦，哥哥。睇唔到係匿名嘅嚇。你咁樣啦，阿哥哥。睇啦，哥哥。哥哥，你聽我講。1蚊雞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你不如咧，你重新改過自身，但係咧打開一次。又有一次打開有條路，而且你哋根本咧都唔尊重你自己嘅老婆嘅。我冇忍啊！呢個檸檬啊，唔好去乜嘢啊！你咁樣啦，你覺得咧，你哋兩個需要，即係你覺得嘅呢個女人俾到次機會佢復合嘅，你打個1啦。唔俾嘅，我放佢落去啊。唔俾放落去啦，唔俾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姐姐，你諗下，佢1蚊雞上嚟叫小娟氹你翻去，哄你翻去，100-2蚊佢都唔捨得出，即係證明你係1蚊雞嘅價值，100-2蚊都值唔到，姐姐。佢都唔肯為咗氹你而俾100-2蚊阿小遠送禮物，呢啲咪男人孤寒墮畜特賊人。所以我就唔想同佢復婚咯，我太清楚佢個為人啦。真係姐姐，我真係唔好復啊你復翻。多謝俊仔，多謝你飛機啊，多謝。我睇唔到匿名刷嘅。多謝俊仔。唔好啦，算啦，哥哥，我都唔想要啊，哥哥真係嘅。我覺得佢真係好癲啊！有時候，唉，以為啊，日日喺公司樓下等我送嗰啲免費嘢俾我食，我就要以心相許，再同佢過一世嗰種，嗰啲太廉價啦，我唔會咁傻依家啦。哥哥，唉，老婆啊！我唔會同佢一齊噶啦，你死心啦！你點可以咁樣㗎？阿哥哥啊，哥哥，不如咁樣啦。我覺得你講啲話好無恥啊！你不如你講啲話真係無可救藥嗰種，成日疑神疑鬼，我頂唔順，我真係頂唔順你嗰啲種人。你聽唔聽到啊？我聽到啦。咁你俾翻嗰12萬我啦，嗰12萬。邊個稀罕你？我死慳死抵攞翻嚟㗎，俾咗你㗎，你俾翻我，跟住我哋再一齊好好地一齊過落去，好唔好？黐線嘅。邊個？我覺得邊個稀罕你啲鬧鬼錢啊？嗰12萬我1蚊都冇喐你㗎。小賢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原來狗啊係鬼唔到食屎㗎。我聽日就剪翻俾你。
以後我哋唔相欠吓，你咁耐都唔知道我要嘅唔係錢係尊重啊，係信任啊。我覺得你有時候都唔可以分清是非黑白嘅，你永遠都分唔清啊。所以就算你媽唔喺度啦，我覺得你啊骨子裏面嗰啲偏執、好自私、暴力嗰啲，一啲啲都冇改。婚係唔會復合噶啦，女我自己帶，我亦唔會俾個女金住你嘅。你唔可以咁樣㗎，嗰12萬你話俾翻就俾翻，你估玩啊？我為咗你，為咗個女呢幾年死慳死抵先儲咗呢啲錢㗎，你唔係話哥哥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人哋話聽日轉翻俾你啊！呢個姐姐好似落咗去啊！唉，我認我之前打你係衝動咗啲，但係都係俾我阿媽同埋你激㗎嘛。我查你嘅手機問你嗰啲話，我都係驚失去你。我個女唔可以冇咗爸爸㗎。你帶走咗佢，其實個女冇咗爸爸嘅，可以揾過第二個爸爸噶嘛？你明唔明嘅啫？唔好啊，個女點會唔好呢？大把爸爸呢個世界上係咪先？只要男人願意嘅，佢都係爸爸。你再俾多次機會我好冇？以後我保證再都唔打。哇！多謝晒呢個敖哥哥，多謝你波子啊！呢個多密切謝你嚇。屋企嘅事全部都聽晒你嘅，啲錢全部俾晒你。你唔好離婚啦，唔好拆散啲頭家啦。小婉姐姐，你幫我勸下佢啦。你好啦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，唔好嘈啦。我真係頂唔順你，真係頂唔順你啲。點解放呢首歌？我放係想揀繼續放啦。你有咩要同佢講啊？我不如同你講啦。我哋冇可能再翻轉頭噶啦。絕對冇。你死咗條心啦，黐佬！你放完條歌啦，好啦，拜拜。你以後唔使騷擾我啊！你唔使騷擾我啦，我真係唔想同你再復合噶啦。因為你好煩啊！你拆咗未？快啲！好煩啊！你知唔知你啊？多謝 Vivian， 多謝，唔使太咁多嘢俾我。我老豆聽日鬧我，我都要嚟話俾你知，做人要有口齒，你明唔明？都唔係男人嚟嘅，講咗咁鬼耐。你聽唔聽得到嘢啊？其實我唔使你點樣，我覺得咧，阿怡玲咧唱呢首歌俾佢咧係好啱嘅，沒有心別再拖啊！即係好煩啊，扯啦，人哋唔要你啦。阿姐姐，做人不嬲都冇口齒㗎嚇。喺度啊，小賢姐姐。你就係冇口齒，我哋個個都拆咗啦。你而家都未有口齒。你幫我同佢講，我唔會同佢復婚噶啦。你幫我同佢講，佢依家，我覺得佢依家就想氹我翻去當免費保姆咁使。你唔好理佢啊！呢個男人啊，講嘢又冇口齒，做嘢又唔係又冇男人氣概。我俾面小婉姐姐咋，我而家唔插住先。使鬼你俾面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哥哥，我覺得咧，我唔係話貪你嗰隻嘢嘅，但係你一直喺度畫緊大餅嘅，講真嘅，嗰12皮嘢你一直都放喺個心上面，好煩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咁樣做人，我真係睇唔過眼。小婉姐姐叫我唔好拆嘅。我好難受。我跟小婉姐姐嘅話㗎。而家小婉姐姐叫你唔好要呢個老婆啦，我叫你都唔好要呢個老婆啦，聽唔聽？個閪佬真係我好痛苦啊！正式高行總嚟嘅，而家全個直播間都要叫你唔好要個老婆啊！咁你要唔要？我真係聽到呢句話咧，我連咧我都話俾你知，我差唔多絕境啊！12萬啊！12萬攞去養女啊！唔好還俾佢。我真係我想心你攞唔到佢12萬㗎，成日掛喺隻嘴邊啊！咁咪係咯。過錯方要俾冇過錯方一保障噶嘛，個12萬。人哋有咩過錯啊？係你有過錯啊？打老婆啊？仲好意思講？我唔想同你傾偈啊，個心都死啊！你咁聽話啊？咁人哋而家全世界都要你唔好要個老婆啦，咁你又嫌佢又鬆又臭啦，你以為做乜嘢？唉，我真係唔願意聽到你講嘢，話俾你知我未曾試過咁憎一個人嘅，真係嘅。小燕姐姐，我都唔同佢講啦，我落線啦，你踢佢落去啦，仲要喺度做乜鬼嘢？我真係要踢啊！嘅事你仲講？我真係未曾試過咁憎一個人嘅，真係。你唔使過嚟揾我啊！我唔想見到你啊！姐姐啊，你有冇去要佢嘅撫養費㗎？
佢唔識俾你㗎，佢就俾12萬，成日掛喺口邊，成日講個12萬蚊啊！我哋你啊，而家啊，你一定要去咩揾律律啊，要佢攞翻每個月俾撫養費你啊，唔係你一個人養大個女㗎。cut 晒落去。語言識別唔到，唔關我事啊，多謝乖乖的嚇。